啦，一個汽車嘅耗油量咧，耗油率啊，就係0.05 lit 每一公里啊，即係行1公里咧，佢就話消耗0.05升嘅嗰啲油嘅。OK， 咁啊42，咁其實呢個係咪翻去最開頭咧？我哋寫咗啲筆記呢度，sorry 呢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寫一啲筆記啦。呢一度好啦，你望翻啦，距離即係總數啦，或者總數就會等於速率乘時間。OK， 好啦，總數係咩意思？總之全部嘢加埋乘埋之後咧嘅總數。好啦，咁你望翻啦，喺呢一條題目佢問嘅總數係乜嘢啊？總數係咪42啊？係咪就係呢個42啊？得唔得？咁跟住呢個咪就速率啦。哦，咁即係好低能啦。咁即係42除0.05咪揾到個時間咯，係咪啊？佢需要幾多汽油啊嘛？啱啱喺呢一度需要嘅汽油咪就係需要嘅時間咯，得唔得？OK，咁即係我就知道啦。需要汽油係點啊？係42 km 就除翻個0.05 lit per km 啦。咁除翻之後咧，你計到撳計數機一撳咧，你就發覺咧，其實就係2.1升嚟嘅，得唔得？掂唔掂？咁呢條就13條啦。